OK，大家好，我係 Kevin，想用呢一個短短嘅 video 咧，同大家講解下關於呢個Time Ford 嘅產品資料嘅。咁 Time Ford 本身係一個德國嘅品牌嚟㗎啦，咁本身廠亦都係德國，咁所以咧佢哋所有生產全部咧都係喺德國製造嘅。咁佢係一個砌磚嘅一個嘅玩具啦。咁你可以想像下，其實就同砌 LEGO 差唔多。咁但係 LEGO 當然本身佢係有一啲凹凹凸凸喺上邊啦，咁所以咧變咗砌埋嘅時候會容易啲。咁但係 TIFO 本身咧，其實你睇到啲磚頭咧，第一件事嗰、個觸感嚟講，其實係同真嘅磚頭係幾乎一模一樣。咁但係一個迷你版啦。咁另外咧就係話佢本身用嘅物料咧，其實咧都係同真磚非常之類似，咁都係一啲陶瓷質嘅物料。咁但係當然係一啲係優化過比較乾淨，適合小朋友玩嘅一啲嘅材質啦。咁安全性方面可以睇翻就係話佢本身亦都係攞咗歐洲同埋美洲嘅認證啦。咁所以如果有家長問嘅時候嘅話咧，亦都可以好放心去答佢。本身佢哋已經其實全部都係有歐洲嘅 EN71安全認證。咁所以本身係冇毒，亦都對小朋友係冇害嘅。咁你睇到啦，磚頭嗱，當你去到 set up 嘅時候，其實你會有幾樣架撐已經喺度㗎啦。咁第一件事有呢個本身一個比較大嘅膠盒，入邊咧其實就會有兩 set 呢一個嘅兜兜啦，同埋呢一個嘅灰匙喺當中。咁其實即係人哋我哋文灰嗰種嘅灰匙啦，但係again一個迷你版啦。入邊會本身已經係有一啲嘅如果講我哋真係起樓水泥啦，咁但係咧呢一個嘅誒叫做黏土嘅 mix 咧，其實本身係用一啲類似係粟米粉，即係我哋平時煮飯用嘅鷹粟粉啊之類啦，加埋一啲係經潔淨過嘅沙而組成嘅。咁本身佢用嘅粟粉咧係一啲食品質素，即係 food grade 嘅一啲嘅 product 嚟嘅。咁所以 in case 就算話小朋友唔覺意玩嘅時候比較舐啡啲掂到個口啊或者之類嘅話咧，真係吞咗落去嘅話咧，咁亦都係同佢對佢哋嚟講係無毒無害。咁兼且呢啲係有黏性嘅。咁再加上咧，因為佢粟粉啦，咁所以佢本身係一個水溶性喺度。咁之後咧，我會同大家講講呢個水溶性同即係呢個產品有啲咩關係。咁呢個咧就係會喺一個大兜入邊，咁就加埋咧有一隻膠羹俾你哋嘅，咁就去溝翻呢一個嘅黏嘅漿出嚟。咁另外咧有一個咧就係細啲嘅兜，就係會成為一個水兜。咁一陣我亦都會同大家講解係點樣用嘅。嗱，咁呢一個咧會係一個成品啦。咁我喺每一間鋪做 workshop 嘅鋪當中咧，亦都會擺一個成品喺度。咁可以俾啲客去掂下摸下咁樣。咁但係即係盡量就唔好跌落地下啦。有啲客會問話，喂，究竟跌落地下嘅時候會唔會爛㗎咁樣？咁本身其實磚頭咧係有一定嘅硬度嘅。咁所以咧跌落地下嘅話，即係會唔會咁容易爛或者碎晒咧？咁就冇咁容易，即係唔會粉碎啦。但係譬如啲角會唔會 chip 啊？呢啲位會唔會 chip 咧？其實係會嘅，因為同真嘅磚頭一樣。佢咁所以咧，即係都要即係小心啲去處理啦。咁但係譬如有時有啲客亦都會問就係話啊，本身喂翻到嚟之後，喂呢一嚿磚頭喂分開咗兩邊喎，咁樣點算啊？咁其實有個答法就係話，即係其實你可以係當真嘅磚頭一樣，中間咧俾翻啲黏土佢黐翻埋一齊，其實亦都可以重用嘅。嗱，值得一提咧就係話佢呢個成品咧，就德國嗰邊廠咧就好好心機啦，做咗呢啲草皮啊、路啊咁樣喺呢塊嘅板上邊。真正嘅 product 上邊嘅話咧，咁其實佢就只有一塊係啡色嘅底板，咁就加上個建築物。其他呢啲草皮啊，或者呢啲咁嘅路咧，其實就係後加上去嘅。咁你可以解釋俾人客聽就係話可能去一啲即係模型鋪啊咁樣，可以係要添置一啲呢一類型嘅 accessory 上去亦都可以。咁有一啲set 入邊亦都係會有一啲嘅人仔啊、公仔啊、動物喺度，咁嗰啲咧其實都係用一個同一個材質做嘅。咁基本上大致上產品嚟講嘅話咧，
嗰個嘅資料咧就係咁樣樣。咁之後亦都會發翻一啲FAQ 俾你哋啦，即係我哋平時買嘅時候遇到有啲咩問題啊咁樣，咁亦都係即係可以俾你做翻個參考。有啲咩問題嘅話，亦都可以隨時 WhatsApp 我去聯絡我嘅。咁嗱，事不宜遲，我哋去整呢個 workshop，其實最主要咧就係話希望香港嘅人客都可以有一個即係實質嘅 experience 去做呢件事。咁我哋係其實會俾佢現場去試砌幾粒磚頭，試一試嗰個嘅感覺係點嘅。嗱，咁首先咧開鋪嘅時候嘅話咧，咁我哋都會需要準備一個嘅嗰啲嘅黏性嘅嗰啲嘅砂漿啦。咁 again，我哋其實每一個盒仔入邊咧，其實有兩套俾你哋。咁其實礙於嗰個位置，其實兩套其實都差唔多啦。咁本身咧嗰個比例上邊嘅話咧，說明書上邊咧寫有少少唔同嘅。不過根據我自己嘅經驗嚟講嘅話咧，大致上就係話我哋3羹嘅或者應該咁講，呢個沙同埋水嘅比例咧，其實係大約3:1。意思即係話我3份沙就1份水咁樣啦。咁我呢度我當1羹啦。咁然之後咧，其實咧我就係可以加翻1/3羹嘅水落去嘅。大約1/3羹嘅水啦。咁落咗落去先，我哋唔夠再加 ，OK。咁加咗落去之後嘅話咧，其實咧就係慢慢攪拌，等佢啲水咧就食翻落去嗰個沙入邊。少少你就可以睇得清楚。嗱，其實咁樣猜落去嘅時候，嗱你見到其實咧已經係開始有啲黏合嘅狀況喺度。咁我通常同人客講咧就係話，其實你唔需要將佢開得太水，太水得滯嘅話咧，反而咧就唔好似嘅。咁反而咧就係話，我哋開到一個程度，就係類似漿糊咁樣嘅程度咧，就啱啱好。嗱，呢個咧就稍稍都仲係乾咗少少，我加多少少水先嚇。嗱，即係加翻好少水落去，另外度慢慢加 ，OK。咁咧就然之後跟住咧，我哋繼續猜到嗰個地步咧。差唔多啦，你睇到其實好似一個結結嘅漿糊狀，唔會話好流質嘅。攞上嚟嘅時候嘅話，其實係黐到上去個灰士上邊嘅。咁其實咧就 ready 㗎啦。咁值得一提就話一次過咧唔好話開得太多，因為本身咧冷氣地方咧容易乾啊，咁所以咧我哋都係酌量根據你經驗去做。咁我哋亦都會有水喺嗰度俾你啦，支裝水啦，咁同埋係即係啲粉亦都會喺嗰度。咁你哋就即係根據人客需要而開。嗱，你睇得到呢一個就係其實係大致上好嘅 texture 啦。好，咁佢哋咧其實就可以去做一啲即係小手作啦。嗱，本身玩呢樣嘢都好簡單嘅啫。攞少少呢個嚟，攞少個磚係咪？咁然之後跟住咧，我哋就攬上去面嗰度。其實咧多啲唔緊要嘅，同真係人哋喺地盤砌磚咧嗰個道理都係一樣。本身咧黏合咗之後咧，其實咧佢譬如好似我哋咁樣黏合咗之後咧。佢哋會喺啲邊邊位嗰度出翻嚟㗎嘛，係咪？咁但係咧整到個邊靚嘅話咧，其實好簡單，我哋咧就刮翻甩佢。嗱，咁本身咧兩嚿磚咧就已經係有個好好嘅黏合喺度㗎啦。嗱，咁亦都跟住咧客就會問：喂，咁要幾耐時間乾㗎？咁樣。咁譬如我哋一路砌上去嘅時候嘅話咧，譬如一間屋仔咁樣嘅話咧，佢去定型嘅話咧，大致上即係要睇翻，亦都要睇翻空氣入邊嘅濕度啦。譬如你一個乾嘅地方，有冷氣嘅地方都會快啲啦。但係如果假如係你喺香港嚟講嘅話，大致上可能1-2個小時咧，其實佢本身黏合咧已經好好㗎啦。但係如果要佢完全乾透嘅話咧，我哋通常 recommend 就係話你放過夜，咁就會好似呢一間屋仔咁嘅，即係整到咁實淨㗎啦。OK，
係啦，咁你可以俾佢試幾個磚頭嘅，試下嗰個嘅感受。咁有時候小朋友玩嘅時候，喂隻手黏到啲嗰啲黏合物喎，咁點算咧？咁其實我哋本身咧，亦都有預備咗有濕紙巾喺度，可以係俾佢哋抹抹手。咁其實咧好易甩嘅啫。佢哋可以抹抹手，用濕紙巾抹抹手咧，基本上都甩晒㗎啦。嗱咁講到嗰個水溶性嗰度咧。其實就係話，我哋呢一樣嘅產品唔係話一次性嘅。本身譬如我起完間屋仔，我打算我希望可以整一啲其他嘅嘢。其實將間屋仔或者你嘅完成品咧擺入去水入邊，大約係2至3個鐘嘅時間嘅話咧。呢一啲嘅黏合物咧，其實因為我頭先講過，因為係粟粉做一個 basis 㗎嘛，所以佢哋水溶性，咁所以咧其實就變咗會溶咗喺水入邊咧。咁你嗰啲嘅磚頭咧，其實乾咗之後可以循環再用嘅。咁我呢度咧有一啲例子就係話，即係我本身係已經係浸咗落去啦。你睇到其實有啲沙喺個底下嗰度，係咪有啲沙喺底下嗰度？但係咧本身呢個磚頭浸透咗之後嘅話咧，其實我哋乾咗之後嘅話咧就可以循環再用。咁咧，我哋其實到時候咧都會有啲廚房紙，就係話嗱，當客人玩完啦，OK 試完之後嘅話咧，其實我就可以抌入去呢一個嘅水兜嗰度咧，等佢去本身去慢慢去release 翻，去係啦，即係嗰啲黏合物可以即係沉落底，咁我哋可以循環再用嗰啲磚頭。咁其實呢一個亦都係一個好好嘅 demo 俾啲客人，就係話本身呢一個嘅產品本身係可以循環再用嘅，係啦，咁樣嘅一個意思。咁當然啦，我哋攞翻啲出嚟，我到時都會有廚房紙喺度俾你啦，喺廚房紙嗰度吸一吸乾。咁其實咧，等佢乾咗之後，風乾咗之後就可以循環再用嘅，係啦。咁本身咧產品咧就大致上係咁多啦。如果有啲咩特別問題嘅話咧，真係可以隨時 WhatsApp 我聯絡我，問你啲產品嘅資料。我本身喺香港喺科馬賣嘅話咧，大約有11個 SKU 左右，咁就係呢類型屋仔，由139蚊到一 set 係最大 set 嗰個農場嘅 set 到1500蚊都有嘅。咁所以本身都豐儉由人啦，可以由細嘅 set 開始，慢慢去做一啲嘅大嘅 set。有一啲款式咧，亦都係可以係標2個唔同嘅款式嘅。咁當然唔係一次過啦，即係佢可以標完option A 之後，跟住 option B 就可以係即係浸完水，然之後再起過。咁呢一類型嘅沙咧，本身喺 Hallmark 呢一個嚟緊呢個 weekend 嘅時候咧，就有一個8.5折嘅優惠啦。咁另外就係話每一個參加呢個 workshop 嘅小朋友，或者你見到有一啲即係有 potential 嘅客人嘅話咧，都不妨我哋會有印咗一啲嘅貼紙係可以派俾佢哋嘅。咁係啦，幫我做一啲嘅 promotion。咁希望大家加油，大家一齊爆數，大家亦都係啦，希望可以 enjoy 呢個嘅過程啦。有啲咩問題嘅話，可以隨時問翻我。Thank you。不過順帶一提，呢一兜水咧，通常譬如我哋收工嘅時候嘅話咧，咁其實就可以浸住啲磚過夜冇問題嘅。咁當然第二朝早嘅時候咧，就要去換水處理啦。換水嘅時候咧，就因為有沙嘅關係啊，如果真係沖落洗手盆、廁所嘅洗手盆嘅話咧，咁有時啲清潔嘅工友咧就唔係咁高興，咁所以咧盡量可以沖喺廁所入邊咧就可能會好啲。換水嘅話，普通其實水喉水就 O K 㗎啦。咁你係啦，收工嘅時候咁呢一個盒雖然唔係好密封啦，咁但係其實基本上都可以頂到一下，只要唔係啷嚟啷去，唔係啷濕晒咁就得㗎啦。咁係啦，咁就麻煩你同 Hallmark 嗰邊嘅同事跟進下，睇下有冇個位可以即係擺好啲嘅呢一啲嘅生財工具。咁係啦，基本上浸過嘢係 O K 嘅。咁第二朝開檔嘅時候換水，咁呢啲亦都係如果梗係即係收工嘅時候咧，盡量洗咗佢先。如果唔係咧，黐住晒嘅話咧，夜晚風乾咗黐住晒，其實之後咧就好難再去清潔再去洗嘅，係啦。咁就係啦，麻煩晒大家啦，thank you。